今日咧過嚟珠江新城呢邊食個 lunch， 咁今日要去嘅餐廳咧就叫做空中1號，交通咧係好方便嘅，一出咗地鐵後咧咁就經過美國駐廣州領事館5分鐘咁就可以到達㗎啦。佢就位於呢個 building 嘅28樓。咁30年前咧，呢個餐廳咧就相當之巴閉，而且係好貴嘅當年。但係而家咧，廣州太多靚餐廳，太多好嘢食啦。咁佢亦都係變得平民化咗，本地人個個都去食得起嘅，唔算太貴。咁佢係位於咧呢個 building 嘅28樓。咁我哋坐觀光電梯咧就可以直達到呢個餐廳㗎啦。呢個餐廳嘅裝修到而家為止都覺得佢好現代、好靚。你話30年前，你話佢係咪標新立異呢？所以係好值得你哋過嚟呢個打卡嘅。而且我今日買呢個套餐咧，我係通過團購嘅，通過手機 app 買嘅，68蚊，好抵啊！淨係上嚟呢個睇下個城市嘅 view， 你都值啦。咁佢個出品亦都唔差嘅，當然佢唔係最好，但係唔差。我今日要食嘅咧有4個品種，一個係乳鴿啦，蝦餃啦，同埋個雪山包啦，仲有一個豆腐花糖水啦，做得都相當之好嘅，而且真係佢個咁樣嘅價錢超值啦，性價比好高咯。因為你有提供咁好嘅環境俾你用餐，出品亦都唔差，咁你話幾享受呢？68蚊，哇！即係9蚊雞美金左右，全包晒你，幾好呢？好啦。咁下次咧，我又介紹一啲筍嘢俾你哋。你哋想睇到更多嘅靚嘅視頻，咁唔好唔記得訂閱啦，免費㗎，撳一撳佢嗰個訂閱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一個視頻㗎啦。係咁啦，拜拜，下次再介紹多啲靚嘢俾你哋食。